你好啊。你好啊，OK，你叫你好咩名啊，姐姐姐，姐？我叫莫華地，幾多歲啊？而家而家29歲啊，29啊？ 49歲啊，唔好意思哦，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OK，嚇親我。好，OK，咁你結咗婚啦，係咪啊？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啊，姐姐？我有小朋友，有幾多個啊？有兩個，一個結咗婚，一個10歲，哦，OK，好，唔緊要啦。我之前見到咧，你第一次嚟香港2002到2006係咪？香港邊度嚟㗎，姐姐？記唔記得啊？第一次工喺慈作，雲山，慈雲去慈山。雲山，係好啊，，OK，慈雲山你做過乜嘢㗎，姐姐？照顧小朋友同嗯。埋大朋友啊，哦，小朋友同大小朋友姐，，OK，好小小姐啊，好，小朋友佢幾呢個小多歲啊？姐，嗯，小朋友小朋友嗰啲咧10歲啊， ，sorry 幾多十歲？歲。10歲。10歲到十嗯二10歲到14嗯，歲，好，10歲嗰個男仔或者女仔嘅小朋友？女仔啊，女仔女仔， ，OK。咁另一個咧，你話大朋友，佢幾多歲啊？小姐幾多歲啊？小姐有30歲、嗯27歲、嗯，26歲，哦，咁多同埋，OK。20歲，係啊，哦四個，哦，四個啊，有四個。係啊，四個，一哦，個大，一個妹10歲，好。咁你好多細妹好多人喎，10歲，係咪？喺屋係啊，企有幾多個人啊，姐姐？有五個人，5個人。好，我見到有婆照顧婆，婆係咪啊？有婆婆嘅。係啊，有婆婆80歲。哦，OK，哇，你一個姐姐係咪？就即係你一個。姐姐有3個姐姐，一個妹，係啊，係咪啊？2個姐姐，一個妹，一唔係，個太太，一個婆婆，哦，OK，我嘅意思係就即係一個工人係咪？就即係你。係啊，一個妹，哦，OK，你照顧過咁多，咁婆婆健唔健康啊佢？好健康啊！healthy，OK，咁你就負責照顧小朋友10歲嗰個啦，係咪啊？就返學放學，OK，咁你係咪同10歲小朋友一齊瞓，或者你自己有間房㗎？有間房，你自己有間同埋房嘅？細妹，有間房同埋細妹，你同10歲小朋友瞓覺嘅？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咁婆婆咧？婆婆你使唔使特別照顧佢啊？唔使啊，唔使啊。佢慢慢行啊，哦，好好。咁你平時同小朋友送佢返學啊，接佢放學啦。咁你使唔使日日煮飯啊？晏晝夜晚使唔使煮飯啊？日煮飯，係啊，日煮飯買餸啊，OK，咁你買餸你自己去買餸係咪啊？或者婆婆去買餸？係啊，我自己買餸，你自己買餸嘅，OK。咁煮係啊，太太飯咧？返工。煮飯咧？煮飯自己煮飯，係啊，自己煮飯，哦，OK。太太咁返工，你自己煮飯或者婆婆諗，你自己諗係咪？煮飯。我自己諗啊，同嗯姐姐話我想食乜嘢啊，又講啊，好咁樣，OK。好，OK。你做完第一次，咁跟住你哋第二次都係香港2006到2012年6年係一個老闆嘅，6年，係。係啊，OK，第二次嗰個喺邊度啊？記唔記得啊？西營盤薄西營扶林，盤，我薄扶林。好，咁你薄扶做過乜林道嘢㗎？照你做顧小朋友，都係小朋友嘅，佢幾多歲啊？係啊，4歲，4歲4歲，OK。到10歲，好，佢男仔女仔啊？女仔啊，哦，你係咪同佢一齊瞓，或者你自己有間房？我同細妹瞓哦，覺，我都一齊瞓嘅。咁你平時之前第一次嚟咧，佢使唔使返學啊？4歲嗰人返學，都有幼稚園係咪？送返學就返學，係啊，我送返OK，學就返學。好 OK。咁買餸咧，使唔使日日買餸啊？或者太太買餸啊？2個月一次買餸，我2日1次。係啊，OK。咁煮飯咧，你煮飯日日都要煮飯。
日日要煮飯啊，晏晝夜晚係嘛？晏晝使唔使煮飯？夜晚晏晝唔使啊，咁夜晚小朋友幾點鐘放學小啊？朋友都炒飯或者上晏晝係咁啊，我唔係炒麵炒飯佢幾點鐘放學啊？小朋友？ 3點鐘。 3點鐘已經 full day，OK。咁平時嗰個小朋友咧，會唔會扭計啊？之前細細個會唔會發脾氣啊、扭計啊？有啊，少少有冇啊？有發脾氣。咁你如果小朋友發脾氣或者扭計，你點做啊？我氹佢啊，係嘅，氹佢。氹佢唔可以曳，唔可以鬧街啊，要好好啊咁樣。好，OK。咁平時之前有冇去補習啊？去其他有有嘅。係啊，彈琴彈琴。彈OK。琴係啊，咁你平時使唔使同佢去公園玩啊？或者喺邊度玩啊？冇喺屋企同佢媽咪玩啊，媽咪放假先有玩啊。OK。因為我想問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我少少驚啊，少少驚。貓咧貓唔驚啊， ？OK。而家因為你48歲啦，你健唔健康㗎？好健康啊。有冇之前因為你好耐喺印尼啦，差唔多13年喺印尼，有冇做過嘢啊？冇啊，做屋企人喺屋企啊，喺屋企都係做家務啦，照顧小朋友做家咁。務係啊，做家務喺屋企做家務。咁點解你而家要上嚟香港啊？我想搵錢俾我仔讀書。OK。咁你之前有冇做過手術啊？有冇長期食藥啊？你有冇食藥啊？食緊藥啊？而家乜嘢啊？你有冇食緊唔聽啊？藥？有冇食藥？你有冇其他病啊？或者乜嘢有冇啊？冇啊，冇嘅，你健康病啊，係咪啊？少少頭暈係咁咯。OK。你健康係咪啊我健康啊， ？OK。藥你夠唔夠力啊？好力啊，少少力啊，少少力。OK。好力。好。係啊，好力。因為如果你照顧老人家咧，如果個老人家你要幫佢沖涼啦，幫佢換尿片啦，扶佢去廁所啦，你夠唔夠力啊，姐姐？好力啊，好力，好有力夠力啊。係咪？OK。有啊。係。OK。其實你唔使嚟香港啦，姐姐，你個仔都已經大個啦，你唔使嚟香港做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咯，你喺屋企咪得咯，唔使咁辛苦。係啊，你好難搵錢啊，係啊，你好難還錢，OK。好，咁如果你所以我嚟香港，嚟香港做嘢，如果你嚟香港，你想幾耐啊上4年啦。 ？4年，OK。咁你而家健康啦，係咪？冇食藥嘅。係啊，好健康啊，好好健康，，OK。冇食藥。你夠力啦，係咪？如果照顧老人家好大隻好夠力。，OK。好係啊。，OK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拜唔該晒，拜。拜拜。